時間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到禮拜，哈哈！呢個雨話落就落，一啲息路都冇嘅。啊，快啲搵地方避雨。屌，流星水唔開遮都唔得啦。是時候展示真正的力量啦。雖然我食完今晚呢餐，我健身會報廢，但係呢個身唔見都罷啦。來，大吃一口，吃肉不吃蒜，香味少一半。雖然話大家成日覺得牛蛙有蟲，邊個可以抵擋到佢嘅美味？呢個超級無敵蒜子肉，醒目嘅人真係自帶紙巾嘅。偶遇咗一位紅蘿蔔粉絲，嚟啦，合個照啦，睇你咁有誠意。嗱，合照啊，嗱，合完照啦，唔好發去我朋友圈啊嚇，唔好發去我評論區啊。